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行觀塘 APM。而家係晏晝3點，人山人海，好多人，必經之路啊！呢度好多大牌子喺啊，Dior啊，好多都喺晒呢度。小朋友玩啊，暑假，所以有好多呢啲。大家睇下，呢度都好多層，都幾大。呢個時間人流人往，因為好多人咧坐喺度嘆冷氣。學馬好大間，好啱小朋友，幾多人睇啊！呢度有一間Ocean，不過冇乜客，伙計多過客。呢度有一間百老匯，都大間，有個賣書食，都有啲人睇嘅。有個大公仔，好 Q 嘅。呢一層咧，好多都係食嘢多。另外一層咧就買波鞋、運動多。一層都係Adidas。呢度都係賣運動服嘅多，好多牌子都有。呢度有間賣耳環頭飾、運動服、爬山服，但就真係冇乜人咯，好清靜。有間星巴克，呢個時間又有咁多人，手信、共和國賣手信，間無印良品都好大間嘅。有一間買精品百貨都有，都啱小朋友嘅嘢多，都小朋友行放暑假。我以前出名賣曲奇，今日就清靜啲啊！呢間嘢好得意，叫千兩，應該食日本嘢啊，應該係裝修好特別嘅。呢個時間就冇乜人，呢度就清靜好多啦。呢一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